而家越嚟越多香港人都會考慮北上養老，話晒大灣區生活方便，環境又唔錯。今日我就嚟到廣州番禺嘅祈福護老公寓，體驗下大灣區嘅養老生活係點㗎啦。Hello， 番禺你好，我係管家琪琪啊，好歡迎你入住我哋呢度啊！我都好期待。我帶你上房睇睇。番禺啊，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今次入住嘅 VIP 套房啦。哇，好光猛啊，又好大。咁我哋呢度就係喺一個大夫山腳下嘅，所以嗰個空氣咧係特別好嘅。咁呢度咧就係臥室啦，咁仲有獨立嘅洗手間。哦，啲設置好靚喎，都好齊備啊。係啊，我哋仲有呼叫系統嘅。咁呢個咧係呼叫鈴嚇，你有咩需要咧就撳一撳，咁我哋就會隨時會上嚟幫你噶啦。係啊，我哋全屋都有㗎。嗰邊床頭啊、洗手間啊，咁祝你入住愉快。好，多謝多謝。接下嚟養老生活嘅第一站，先試下伙食。呢度係採用自助餐形式，菜品好豐富，對長者非常友好。食完飯休息咗一陣，管家姐姐就帶我參觀下院舍。呢度係一間醫養結合型嘅院舍，可以享受3甲級嘅廣東祈福醫院嘅醫療服務。唔單止有護士同護理員全天候值班，每個禮拜仲有專業醫生查房。講到玩，呢度有棋牌室可以打麻雀、捉棋啦，仲有影音室可以唱 K 睇戲啊。如果想鍛鍊身體，就可以去康體中心，真係乜都有晒。院舍嘅活動都好豐富，有專業社工帶隊，每日都有活動安排。好似今日呢就有趣味遊戲，我都玩咗一局遊戲啊。老人家喺遊戲中增加咗互動同埋親切感，就唔會感到孤單啦。今次除咗嚟試住，重頭戲就係去祈福醫院參加廣東院舍照顧服務計劃嘅諮詢會。通過呢個講座，我就詳細嘅了解咗香港人申請院舍嘅流程、資格同埋福利政策等等，感受到大灣區養老可能真係可以成為香港人養老嘅一個新選擇啦。番禺，咁你點會諗到嚟我哋呢度體驗嘅？因為咧，我喺香港啊，喺外地啊，喺外國啊，都有好多親戚朋友，佢哋都拜託我翻嚟廣州去了解一下養老機構。咁你責任都好重大喎。咁體驗完覺得點啊？總嘅觀感都好滿意。你哋嘅設施又好，服務啊、環境啊，我都覺得都考慮得好周詳。咁你會唔會推薦大家過嚟大灣區養老呢？會，而家香港仲推行咗一個院舍服務，咁咧就由香港政府出資支持我哋翻嚟內地養老。咁咧呢一個政策嘅落實咧，係對我哋好大嘅鼓勵啦。咁我哋祈福護老公寓咧都已經係積極申請緊呢個院舍計劃嘅，相信咧好快都會有好消息噶啦。咁我哋隨時歡迎你同埋啲親戚朋友一齊嚟入住噶。好，我都好期待。唔該晒番禺，拜拜。